歡迎你嚟到我嘅 channel 啦。咁我哋又嚟翻玩爆特豬啦。咁咧就唔係打關嘅，都算係打關卡嘅。咁樣咧就入咗去啦。都好耐冇睇過呢個畫面，成日都係跳入去，因為成日人人開嚟玩，都冇見過呢個畫面。咁好啦，呢排咧就出咗都幾多更新下呢排。就唔錯嘅，就首先有索神祭嘅，又有7隻嘅食文字，就而家普通主打版呢個三國裏結孫上嘅登場啦，普通話係我都未得閒查，佢幾好啊！去到9月3位啦，都查先可以爆啦，呢個節目唔係今日唔食，唔係今日2啫嘛，原來我打錯啦呢個活動就，我呢隻五星狗狼，我分 SMS 就挑戰，呢個前先搞，我首先睇下呢今次活動就牛狼先啦，喺度有得進化28神化，哇乜料？點解打10隻翻有1隻啫喎？咁我會努力刷㗎啦。哇！犀唔犀利呢隻？定係呢隻神火紀念啊？點解神火紀念啫？咁你見到有5粒石？sorry啊，等陣先，買啲嘢先。買晒啲冇用嘅嘢，打唔錯嘅，實行我都唔知用嚟做咩。呢隻先打啦，呢啲有唔要啊？唔要啊？你做乜？買晒啦，買晒啦，唔要啊？買呢隻，買呢隻，買呢隻。食埋先啦，等等啊！哎呀，等等，食埋啲茶先。唔掂啦，我平時都得閒就掂下嘅，我今日唔掂啦。90隻算啦。嚟，咁今日我哋做咩？講咁耐都未講。咁我哋今日咧就嚟抽新蛋啊，即係新世件啊！呢個夢之玉啊，咁就係抽降臨翻嚟啊，或者降臨波士啦，或者積累。咁4星嗰啲普通平時有幾日都打呢啲都會有嘅，但係10年抽一定出一隻。咁啱啱到一抽啦，就係呢一個嘅光明惡確定2嚟嘅。咁樣咧，我哋咁佢10抽你一定會出一隻5星啦。咁我哋一個10抽先，咁啊30咯。好嚟，確定啊，確定。唔係啱確定啱嘅。我可唔可以少10年抽嘅？我都抽先啊，好緊張。Oh my god！我隻新聞冇隻打場啊，咁表示咗我咩素材都未打到係啲咩嚟㗎？未見過呢隻4星嚟㗎應該，但係就係5星嚟嘅，都冇記錯。4星呢隻4星有冇記錯？呢啲係嚟嘅，咩嚟㗎？打個熱褲咧，好緊張啊！我唔想死啊！呢隻肯定5星啦，呢隻係買咩啊？我唔記得啦。喂，哇！出兩隻俾我冇用喎，唔該。隻女好嘢！我神化嘅牛郎啊！隻女有冇神化嘅？齊藤一喎，其實我覺得齊藤兩個名有型喎。呢隻咩嚟㗎？4星嘅馬克白係咪嗰個咪 Beth 啊嘛？係嗰個故事啊！嗱，呢隻5星嚟㗎，我識嘢㗎，但係冇
屋企人真係好廢，真係好廢，真係好廢。呢隻啊，呢隻我見過人哋米開朗基羅，我見人用啊。發先，我而家睇緊慢咗之後啲數嚟嘅。我哋今日嚟打抽嘅十抽，打抽唔知啦，六抽。我嘅獎應該4隻啊。拉少少，我反應拉少少。哇！我覺得我都話聲，我打聲啲先。好嘢！有時機械人陪我啦，好嘢！多謝太我，根本就蝦太我嚟啦，嗰隻機械人就蝦我。我哋對比下呢個抽單抽抽嘅，呢隻機械人我啱啱打完，唔知我哋見唔見到？飛行神殺手，如果佢再下嘅神殺手，有少少高國旗。識我呀！唔得你啊！叫我15你牛郎做咩啊？你第幾抽啦？我都唔記得第幾抽啦。又係你咩料啊？第幾抽啊？我仲唔抽。嚟。咁叻！呢邊一隻唔知做乜咁快，點會抽太我咧？而家咁樣抽，快少少，我抽快啲。咁呢個撳嗰鋪仔都好嘢啊！有嘅咩？呢個咩啊？呢個知啊？又係4聲。卡魔，我的媽喂！死機佬，死我呀！又係拉呀！玩嘢啊！殺人啊！大頭，哇！咁教令，唉，又係呢個大頭。我一開始玩嗰陣時就3個你咁講，屌我未抽到㗎，未抽到，我只抽到到。哇！死咗抽到你，我哋原來真係單抽伏啲喎。老細，我話啲人咧，你出嚟喎，我有一隻夠啦。我唔搞完，我哋睇下我哋啱20抽啦。取時間20抽入邊係得4隻5隻，我哋睇下。你幫我到啱啱我哋喺邊？你幫我到食我喺邊？好，快啲食佢，唔使快啦。呢個有咩啊？唔好用飛行，哇！啲素材仲係呢啲嚟嘅，廢喎呢隻，垃圾嚟喎，要收啲垃圾嚟㗎。睇下先，我妖精殺手喺度啦，我妖精殺手啦，反傳得最呢隻可能有少少用啦，不過都係冇用，我都係買咗佢嘅。都係冇得轉素材喎，垃圾。最後啦，我冇出去，仲要拉住，點算啊？我用咗2粒石換體刷㗎。哎呀！救命啊！喂，點升呢兩出俾我啊？
啲嘢喎。呢隻啊，收唔到後尾嘅，我哋將我啲嘢賣晒佢，其實冇實我放棄人生真係，真係有呢啲運㗎，即係旅遊啦，我真係唔放過嘅仆街，佢咁買機開檔我都唔要嘅，乜嘢？唉唉呀，弊啦，三四點啦，好啦，咁我哋呢度，冇住，車住有三四點，收埋呢個，算啦，唔收啦，我唔得食，好啦，咁今日嘅片就到呢度啦，咁。